一個死咗6年幾嘅人 Jeffrey Epstein， 點解去到2026年嘅今日，大家都仲咁驚聽到佢呢個名嘅呢？以前啊，大家可能關注佢玩得有幾癲啦，幾唔道德。老實講啊，呢啲都唔係新聞嚟嘅。真正嘅核彈係剛剛過去嘅1月底，美國司法部DOJ 根據呢個透明法案，釋出咗嗰批超過300萬頁嘅文件。呢3個男人，佢哋有錢、有名譽、有地位，喺今時今日嘅世界，真係要玩咩都得。但係今次將佢哋3個名俾人拉埋一齊嘅，唔係因為佢哋有咩改變世界嘅星球大計。文件公布咗之後啦，有人歡喜有人愁啊！究竟佢哋當中存在住啲咩不可告人嘅秘密呢？真正令市場窒息，令到大家譁然嘅，唔係單純見到個名㗎，而係呢啲資料會令公眾覺得某啲人之前嘅說法啦，好似同呢份文件裡面嘅內容好似唔係好夾口供喎。今日我哋就集中睇下呢3位頂級富豪喺呢場權力遊戲入面，到底係俾人冤枉啊，定係俾人撕破咗佢哋嘅面具呢？ Have you ever socialized with Donald Trump in the presence of females under the age of 18? You know, I had dinners with him. I regret doing that. That Epstein client list is going to become public. And some of those billionaires behind Kamala are terrified of that outcome. 講 Elon Musk 之前啊，大家記唔記得佢以前點樣回應 Jeffrey Epstein 嘅傳聞㗎？佢以前都喺訪問啦同埋社交媒體反覆咁講啦，自己同 Epstein 又唔熟，亦都唔會去佢個島。喺呢份文件公開之前啊，都好多人仲係信佢㗎。畢竟咧，佢都係現實版嘅 Iron Man， 係一個 workaholic。但係啦，喺最新嘅解密嘅文件，令到呢個說法就受到挑戰啦。根據 DOJ 釋出嘅檔案啦，喺2012年 ，Epstein 曾經問 Elon Musk：你哋幾多人會坐直升機入嚟個島啊？當時 Elon 嘅回覆係咁嘅 Probably just Tallulah and me. What day and night will be the wildest party on your island? 大致上就可能係話啦，可能得我同老婆，你個島嘅邊晚嘅 party 最癲。呢封 email 最少證明咗一樣嘢 ，Elon Musk 過去嗰套咩完全唔熟啊，完全冇瓜葛嘅講法呢，同文件裡面呈現嘅互動關係呢係唔一致嘅。單從呢封 email 睇啊，佢對去島啦同埋個 party 歪唔歪呢係感到興趣㗎，甚至再去主動追問嘅添。文件亦都提到 Elon Musk 嘅細佬 Kimbal Musk。雖然文件顯示佢同 Epstein 有持續嘅聯繫，甚至亦都收過上島嘅邀請，但係必須要澄清，目前未有證據證明佢有去過㗎。不過呢種家族式嘅連結依然引起咗外界嘅關注。引用 Forbes 嘅講法啦 ，Elon Musk 自己就反擊話呢啲 email 係被誤讀，話呢啲係舊聞，係針對佢嘅 smear campaign 抹黑嘅行動。但投資市場咧最怕嘅就係治理風險 governance risk。當 CEO 嘅公開說法同文件嘅內容出現落差啦，投資者咧就會問公司其他嘅披露又係點呢？據報道啦，文件公開之後咧 ，Tesla 嘅股價喺復市之後一度受壓，網上討論區對公司治理嘅擔憂亦明顯升溫啦。Elon Musk 就認為呢個係醒覺病毒嘅攻擊，咁呢一點咧當然信不信由你啦。但係關於嗰封 Wildest Party 嘅 email 已經成為咗佢喺2026年無法迴避嘅誠信回力標啦。如果話 Elon Musk 係因為講法前後矛盾而惹火上身呢，咁下面呢位 Bill Gates 就牽涉到另一種更典型嘅 Epstein 手法啦，利用佢嘅私生活同黑材料去施壓。首先啦，我哋要搞清楚一個最致命嘅時間點：2011年 ，Bill Gates 同埋 Epstein 開始有多次嘅往來。喺 Epstein 2008年性犯罪相關定罪之後嘅發生嘅事。當時 Epstein 嘅案底已經係公開嘅事實，但係文件顯示Bill Gates 依然多次喺 Epstein 嘅紐約大宅，甚至同佢討論過慈善項目嘅合作。He had relationships with people he said, would give to global health. Bill Gates 以前嘅解釋就係：我同佢見面係為咗做籌款同埋呢個全球嘅衛生慈善嘅啫，因為佢識好多有錢人喎。不過佢後嚟都承認呢個係一個巨大嘅錯誤，但係今次解密嘅文件就令到呢一番嘅解釋就顯得更加蒼白啦。
文件入面嘅日程表顯示啊，佢哋見面嘅次數咧，似乎咧都超出咗一般商務往來嘅必要性啦。外界咧都不禁咁問啦，喂，作為世界上最聰明嘅人，身邊又有最頂級嘅法律團隊，點解會覺得同一個有性犯罪前科嘅人行得咁埋係冇問題嘅呢？網上一直咧有人用呢個飛行記錄做文章㗎，話 Bill Gates 搭過 Epstein 嘅私人飛機去過唔同嘅地方，相關傳言有好多版本，亦曾經被事實查核打假啦。所以我哋今集就唔講未經證實嘅飛行路線，但我哋可以講核實嘅一點，佢哋喺2011至2014年之間咧，確實係有多次嘅會面㗎，而單單喺呢一點已經足夠令 Bill Gates 嘅道德光環出現裂痕。點解要行咁埋呢？答案咧可能就係在於 Epstein 最擅長嘅手段 leverage 要挾啦。雖然新文件包含一啲俾 Bill Gates 團隊形容為荒誕嘅指控，但係今次嘅檔案釋出，令到大家再次聚焦喺 Epstein 嘅 leverage 模式。而關於俄羅斯橋牌選手 Mila Antonova 嘅事件，就喺早前嘅 Wall Street Journal 咧已經報導過嘅典型例子啦。據報道Epstein 喺2017年曾經 send email 俾 Bill Gates，提到佢幫咗 Antonova 墊資咗呢個編碼學校嘅學費，並且要求 Bill Gates 報銷。錢唔係重點啊，重點係 Epstein 喺 email 入面嘅語氣啊，佢暗示佢知道 Bill Gates 同呢個女士嘅過往，呢種係最典型嘅暗示式施壓。我唔係直接恐嚇你㗎，但我等你知道我有你嘅痛腳。最慘嘅係咧，其實 Melinda 咧其實一早已經有預警㗎啦。Whatever questions remain there of what I can't even begin to know all of it. Those questions are for those people and for even my ex-husband. They need to answer to those things, not me. 多方嘅報導咧都引述過啦 ，Melinda 曾經形容 Epstein 咧為呢個 evil personified 邪惡嘅化身，並且對 Bill Gates 同佢經常來往咧就感到極度不安嘅。但係 Bill Gates 當時嘅判斷咧就繼續同佢來往喎。結果係點啊？2021年就離婚收場啦。嚟到2026年啦，呢堆文件啊再次被翻炒。對於 Bill Gates 嚟講啊，呢一單咧唔單止係一場公關災難啦，更加係對佢嘅判斷力嘅再一次羞辱。咁 Bill Gates 嘅故事都教訓我哋嘅，免費嘅午餐幾時都係最貴嘅，特別當對方係 Epstein 啲咁嘅人。不過喺呢份超過300萬頁、合共接近350萬頁嘅文件入面咧，竟然有一個人啊完全違反咗呢個物理定律喎。照道理啊，佢名氣又最大，出場次數又最多，應該傷得最重先係㗎。但喺文件出咗嚟之後啊，佢反而係最安全嗰個，同最冇事嗰個 Donald Trump。即係代表佢喺呢個社交圈確實係有交集嘅啫。有啲人就因為一封 email 就被質疑誠信，有啲人因為多次往來就被追問判斷力。但係 Donald Trump 呢邊啦，最少到而家為止，政治上似乎都仍然係一個 telephone dog，睇得多啦，但核心支持者咧都係唔賣帳㗎。講 Trump 之前啊，我哋要先搞清楚虛實先。喺 DOJ 呢批文件入面咧 ，Donald Trump 呢個名的確係被提及過好多次。一個提及 Donald Trump 曾經多次搭呢個 Epstein 嘅飛機，但大家都要留意 Donald Trump 咧否認涉及任何不當嘅，強調佢哋早就決裂咗㗎啦。呢個係雙方各執一詞嘅羅生門。除咗飛機啊，焦點仲有佢身邊嘅人。文件入邊有一段 FBI 嘅訪談，一位前助手聲稱 Epstein 曾經介紹 Donald Trump 同 Melania 認識，聽落好似好爆啊！但 DOJ 本身亦都提醒啦，檔案可能包含一啲不準確嘅內容㗎。加上呢個只係單一陣營嘅講法 ，Donald Trump 陣營咧亦都已經否認咗啦，所以呢啲都唔係實取嚟嘅。不過文件入面的確實有一封 Epstein 寫嘅 email 引起咗關注㗎。email 入面就寫啦 ，Trump knew about the girls。即係話佢知道關於女孩嘅事，但係佢究竟係指咩呢？係指 Trump 知情啊，定係 Epstein 喺度吹水呢？目前根本無從稽考㗎。但 Reuters 或者主流整理咧都指出啦，佢意思其實都唔清楚嘅，未能夠單靠呢一句咧就推到任何法律嘅結論。加上 Donald Trump 聲稱咧早喺個 Epstein 出事之前咧，早就禁止 Epstein 進入呢個 Mar-a-Lago 㗎啦，兩人早已經決裂咗。所以見到佢啊，雖然有引述又有傳聞，但喺法律嘅層面上面，目前咧都未有任何證據顯示 Donald Trump 咧直接參與過 Epstein 任何呢個性犯罪嘅活動㗎。而呢一個冇直接嘅證據，亦都係佢目前最強嘅盾牌。
呢個就係2026年嘅魔幻現實，同一份文件兩種解讀。反對者睇到嘅係 Donald Trump 係常客，佢係共犯；支持者睇到嘅係 Deep State 特登放文件出嚟搞佢，證明佢冇做錯嘢，所以先冇被起訴嘅啫。更加重要嘅係預期管理啊嘛！大家諗下啦，Bill Gates原本買嘅係聖人嘅人設，所以佢一次形象就完全崩壞晒啦。但係 Donald Trump 一開始嘅形象都係一個花花公子嚟嘅，係富豪圈嘅 bad boy。對於佢嘅支持者嚟講，見到佢同 model 富豪一齊玩根本就唔係新聞嚟嘅。呢種 Telford effect 令到 Donald Trump 喺呢一場風暴裏面，不單冇受損啊，仲更加令到佢用呢個機會去攻擊司法部添。一份超過300萬頁嘅文件，3個頂級富豪，3種截然不同嘅結局。Elon Musk 就輸在太輕視啦，以為過去 email 唔算數啦，結果被誠信反噬。Bill Gates就輸在太誤判啦，以為可以利用魔鬼去做善事，結果梗係被魔鬼利用啦。Donald Trump 梗係贏在太赤裸啦，因為佢從來都冇諗住去做聖人，所以根本就冇人可以撕破佢嘅面具嘅。Jeffrey Epstein 已經死咗6年幾啦，但係佢建立嘅呢個系統用性、金錢、勒索去編織呢個權力網，真係消失咗咩？定係佢只係冰山一角呢？2026年嘅解密俾我哋睇到嘅唔係正義詞內而係赤裸裸嘅權力運作指南。文件睇完啦，名單都睇完。如果你問我邊個公司或者人最受呢次事件嘅影響呢？我會話係每一個仲相信有錢人比我哋仲更加有道德嘅普通人，因為真相往往比陰謀論更加令人難以接受。我係飛入，我哋下次見，拜拜。